唔想使咁多錢，又想揾套又大又靚嘅戶型，今日呢套房就唔知啱唔啱你啦。105平嘅大三房，可以用到120平，全新嘅裝修，業主都未住過嘅。雖然話係靠馬路啊，但係業主係做咗封窗嘅隔音嘅。大車過呢，同高鐵過呢，一啲都唔嘈嘅，一啲聲都冇嘅。呢套房嘅亮點呢，就係餐客廳同露台呢係拆分開嘅。客廳唔使兩衫褲，影響美觀，有個專門晾衫嘅大露台啦。客廳呢又夠大夠闊啊，10幾個人聚餐一啲問題都冇。3個房間呢都夠大，都定製咗嗰啲衣櫃啊呢啲嘢，基本上呢唔使第二次去動工嘅，買啲家私家電呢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呢個位置呢去萬達好近啊，隔離就係移民村啊。夜生活呢係超級豐富嘅，超多嘢食。按摩揼骨 KTV 咩都有，去深圳去地鐵口呢都方便嚇，門口嘅巴士就可以直達噶啦。隔離呢就係華發天象自在城，業主報價呢係78萬，折算落嚟嘅價單呢係7000蚊啦。睇啱嘅話可以傾下嘅。呢個片區我哋有好多房源，我係阿斌，為咗想睇咩樓話我知啊。